係咪有好多小朋友又唔想食飯，胃口唔係幾好咧？今日葉妹教大家煲個靚湯，呢啲咩嚟㗎？呢啲咧就係豬橫脷同豬小肚搭配。嗱，點解我哋要選擇豬橫脷同豬小肚一齊搭配咧？因為橫脷咧就係開胃嘅，小肚咧就係去濕嘅，所以兩個必需品嚟嘅。我哋一齊要搭配出嚟煲出嚟先更加好嘅。嗱，我哋咧就要搭配咩煲咧？就係呢啲咧，我哋叫做深食靈草嚟嘅。深食靈草入邊有咩咧？呢啲就係黨參、山楂、蜜酒、土茯苓同埋呢個咧雞腎衣嚟嘅。嗱，呢啲咧就係甘草嚟嘅。甘草咧要買嗰啲細個嗰啲嚟嘅。嗱，呢啲麥芽、茯苓，嗱呢幾樣咧我哋叫做簡稱為深食靈草。嗱，如果唔懂得朋友仔咧，可以去到賣藥材嗰啲地方，人哋都可以幫你搭配煲俾細路仔飲嘅。嗱，我哋可以搭配豬展骨來一齊煲，或者搭配呢嚿蔗渣骨。呢嚿蔗渣骨咧就係豬尾巴嗰嚿穿窿骨，我哋叫做蔗渣骨嚟嘅。所以咧咁樣煲出嚟啲湯先夠正。飲完呢啲湯咧，細路仔咧胃口又好，又想食多啲飯㗎。嗱，唔懂得朋友仔可以喺評論區問葉妹啊。